有冇覺得有啲人同埋事不斷消耗緊你嘅心力？其實你可以選擇唔回應，靜靜咁走自己嘅路。其實生活到最後係充滿咗選擇，好多時負能量只要你一理會，就會慢慢拉住你唔放，好似黐粒粒咁黐住你成日轉，唔理會佢，佢自然冇氣唱。有智慧咁諗下，唔係所有嘅問題都值得你同佢講一句，唔係所有嘅人都配值得你同佢耗精力。心唔理，口唔回應，有啲嘢根本影響唔到你，反而越理會白白咁俾佢嘅情緒帶走你嘅元氣。女仔最值錢嘅能量就係守護好自己嘅快樂，揾自己開心嘅事去充電，聚焦美好，人就越嚟越順，氣場就自然變得強啦。唔理唔回係最強嘅自我保護式。你有冇試過點樣處理啲負能量嘅人、負能量嘅事呢？留言同我哋分享下，記得 share 俾姊妹一齊學識呢種智慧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